大家好啊，我係黃天南師傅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做呢個八字算命。咁我哋話算命咧，其實個八字算命咧，我哋就睇乜嘢咧？我哋第一咧就睇呢個原局，第二咧就睇呢個嘅歲運。咁原局嗰度咧，我哋話有呢個年柱、月柱、日柱同埋時柱啊。咁上邊嗰部分咧就叫天干。下邊嗰部分咧就叫地支，咁我哋話日柱嗰個天干嗰個字咧就係表示嗰個日主嗰個人嗰個五行，啊月柱嗰個地支嗰個字咧就表示佢出生嗰個月份，咁我哋就叫月令。咁無論天干同埋地支咧，佢其實都係一個五行嚟嘅，即係金木水火土，咁佢有啲係陽，有啲係陰啊。咁譬如而家呢一個嘅女仔咧，佢係己土人，佢屬於陰土啊。咁佢有個嘅庚金就係陽金，嗰個癸水咧，就亦都係一個陰水。呢個己土亦都係呢個陰嘅土。咁地支嗰度咧，佢嗰個辛金咧就係一個陽金，未土咧就係一個陰土，卯木就係一個陰木，巳火咧就係一個陽火。咁喺我哋知道佢嗰個五行嗰個嘅金木水火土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有一個生同埋一個克嘅關係。咁譬如好似天干裏面咧，呢個庚金咧就會生旺呢個癸水，咁啊己土咧亦都會生旺呢個庚金。咁地支個未土咧就會生旺呢個辛金，卯木咧就會生旺呢個巳火。咁全個局裏面咧就只有呢個辛金咧就克呢個卯木。而呢種辛克卯呢種情況咧，我哋就稱之為一個暗合嘅現象。咁究竟我哋喺原局裏面咧，其實我哋睇到啲乜嘢咧？咁你第一咧，其實睇到呢個人嘅性格啊。咁佢咧呢個己土人呢個女仔咧就生於呢個新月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谷愛凌嘅八字嚟嘅啊。咁啊己土人就生於新月，咁啊天干咧就透出一個庚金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個傷官咧就相當重嘅。咁傷官係咩嚟嘅咧？傷官咧就係一個運動之星啊。咁亦都係一個好有創意好有夾生能力嘅人啊。個運動嘅能力係相當高嘅啊，一個相當聰明嘅人。咁天干亦都有個偏財，咁佢用佢個傷官咧就生旺佢個偏財啊，亦都有個己土。咁啊己土咧亦都係幫到佢自己嗰個己土。咁除咗睇佢個個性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會睇到個健康嘅嚇。咁咧，我哋話睇全局裏面咧，天干就庚金就生癸水啦，己土係生庚金啦。咁全局裏面咧，其實只有呢個辛金咧就克呢個卯木，淨係卯木受傷嘅啫。卯木係表示咩咧？卯木就係表示佢啲筋或者佢啲十字韌帶啊等等嘅嘢啊。咁我哋剛才咧就講啦，呢個谷愛凌咧，佢個八字個傷官係相當重嘅。咁其實傷官就係一個十神嚟嘅，因為我哋知道一個甲乙丙丁呢啲咁嘅五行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對我哋算命就冇乜幫助嘅，因為點解我哋要知道佢個意思啊？即係每一個五行咧，去表示一個乜嘢嘅意思喺度。咁譬如而家呢個己土人咁佢隔離呢個庚金就係個傷官，即係我哋話土就生金。土生金，你生出嚟嘅嘢咧，就係你嘅思想同埋你嘅勇氣、你嘅膽量同埋你嘅創造力啊。咁呢個癸水係個偏財，就我克為財，即係你付出嘅努力咧，就係走去揾錢。咁呢個就係你嘅財啊。咁另外隔離個己土咧，就同佢一樣，呢個叫比肩。咁你睇到佢呢個天干裏面咧，佢其實就係傷官就生偏財，即係佢利用佢嗰個運動嘅能力。利用佢嘅聰明同埋個創造力咧，佢係揾啲偏財錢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有個己土嘅天干，咁啊表示佢個人咧係相當有自信，咁同埋咧就相當有自己嘅睇法嘅。咁喺睇原局睇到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主要咧就睇呢個歲運。咁究竟呢一個運我哋出現啲咩事情咧？或者今年我哋會有啲咩事情出現咧？或者呢個月有啲咩事情嘅出現咧？咁如果你睇下谷愛凌呢個八字咧，佢而家行緊壬戌呢個大運，今年咧就癸卯年。咁佢其實天干咧一個就正財，一個就偏財，所以佢嘅財咧就係相當豐富嘅今年。
咁佢今年嘅豐富，咁佢幾時會得財咧？如果我哋睇翻個月份嘅話咧，嗰個辛酉月咧，呢個辛金就會生旺呢個嘅癸水，咁佢應該喺辛酉月嗰度咧就係有呢個偏財嘅收入嘅。咁但係係咪成年佢都會發財咧？咁就唔係嘅，因為如果你喺己未月嘅時候咧，呢個己土就會克佢嗰個癸水，即係克佢嘅偏財。咁係咪克到咧？其實係克唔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入邊有個庚金。咁你土咧就變咗生庚金，庚金咧就生旺呢個癸水，咁啊變咗係克唔到佢個偏財嘅。啊，咁另外我哋話，如果睇下佢嗰個傷官，佢個傷官有冇機會被受克咧？咁我哋就睇呢個丙辰月，咁啊丙火就克呢個庚金啦。啊，咁但係丙火能唔能夠克到庚金咧？又克唔到嘅，因為呢個壬水，佢而家行緊呢個壬水大運咧，呢個壬水就會克住呢個丙火。啊，咁至於佢自己呢個己土日主咧，會唔會受克咧？咁我哋睇呢個乙卯呢個月木咧就會克己土，咁但係乙木能唔能夠克到己土咧，就又係克唔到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乙庚會合咗，啊，咁乙庚合咗咧就變咗呢個乙木就克唔到己土啦。咁所以天干裏面咧，無論佢個天癸水個偏財個庚金傷官同埋佢自己呢個己土嘅話咧，其實喺呢個運裏面咧，佢哋都係受保護嘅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剛才嗰個分析嘅話咧，其實係完全係一啲理性嘅分析，同埋純粹係用一啲邏輯嘅推論嘅啫。啊，咁我哋喺歲運，即係喺大運喺流年同埋流月裏面咧，我哋就好準確、好精準咁咧，就推到佢幾時行財運，幾時行財智運，或者幾時個家庭同埋事業有變動，或者自身咧會有啲意外嘅出現嘅。咁我就拍咗好多條嘅片，八字嘅片咧，譬如係有講關於呢個呢個何詩蓓咧點樣播呢個世界紀錄啦，呢個王力宏同埋佢個太太李靚蕾嘅分辨啦，同埋徐夢桃咧點樣喺東運嗰度咧就攞到呢個金牌啦，亦都講下谷愛凌咧喺北京咧點樣賺到1億5千萬啦，講下簡炳墀點解會坐監同埋點解死亡啦，講下李家超點解會當選啦。講下何詩蓓咧點解會有呢個腳受傷而參加唔到呢個世錦賽咧？講下安倍晉三啊點解會被刺身亡咧？同埋講下鄭浩南嘅分辨啦。咁同埋最近咧亦都講下呢個林作呢個事件，咁點解佢會有惹呢個官非咧？啊，咁喺呢啲案例裏面咧，我都比較詳細咁分析到，即係用佢哋嘅八字都分析到佢哋嘅個性。同埋佢哋出現呢啲事情，用一個合理嘅解釋嘅。咁我就開辦咗一個生活八字學。咁呢個生活八字學咧就有20堂嘅啫，每一堂咧就1個鐘頭15分鐘。咁我呢個八字學咧，呢個生活八字學咧就保證大家學完咧，就學完20堂之後咧，你就會識得八字算命噶啦。咁啊點解咧？咁因為咧我用嘅方法咧就係又會有一個練習嘅。每一堂咧，你都會有一個練習咧，就係用你自己嘅熟八字或者用熟悉嘅八字咧，就走去練習下上堂教我嘅嘢。如果你唔識做或者唔懂嘅話咧，你可以翻嚟揾呢個導師問，或者揾我直接問啊。咁所以我哋學完20堂之後咧，基本上咧你就同自己嘅八字咧做咗個完整嘅分析啊。咁你亦都知道咧，就係今年啊，或者明年啊，或者以後咧行緊啲咩運程。咁你亦都能夠掌握到你嘅好運啦，定係唔好運，咁你就知道點樣去處理啦。咁所以學完呢20堂嘅話咧，基本上學完咧能夠係終身受用嘅。咁今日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啊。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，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嘅鐘仔。如果喜歡咧，就撳呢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。多謝大家。